如果你身體唔好，有個金放喺你面前，你都執得萬個人啦，係嘛？大家好，見到我身邊紫藤居士樂浩良先生又喺度啦。點解今日會請佢上嚟呢？因為我知道咧，佢喺廣東嘅珠江經濟電台度咧有講過24節氣喺五行入邊該食啲咩會令到大家身體好啲嘅。大家都知道我好注重飲食健康㗎嘛，所以請佢上嚟傾下偈。24節氣五行食咩為好咧？其實係根據個天時啦、太陽同地球嘅公轉自轉嘅情況咧、地球嘅溫度啦、氣候啦，我哋去揀啲嘢食嘅。首先係有咩好先？即係對身體健康好定對運程好定係有咩好啊？首先係身體健康啦。其實你身體健康自然就運程好啦。如果你身體唔好，有個金放喺你面前，你都執得萬個人啦，係嘛？咁而且我哋仲要考慮到不時不食。係每一個節氣都要有唔同嘅嘢食啦。咁我哋講翻而家最近嘅，啱啱過咗小滿啦。係啊，小滿嘅意思就係啲穀物咧就啱啱好咧。少少飽滿啦，咁啊為之小滿啦啊！咁小滿呢個時候咧就已經進入咗立夏過咗啦嘛，而家其實已經係好熱㗎啦，好熱啦！而家啲天氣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唔適合食一啲咧太過於熱嘅嘢啦，燥熱嘅嘢係啦，燥熱啊煎炸食物啦。咁呢個時候就要食翻啲咧陰陽調和翻嘅。咁啊熱咧，我哋咪要佢凍啲啊！所謂嘅水火既濟、陰陽調和啊嘛。等我估下先。會唔會係冬瓜啊、西瓜啊呢啲嘢咧？未得，呢啲太涼。仲未得住。冬瓜咧就要去到咧我哋講嘅大暑啦。係。咁你嗰個都分得好細喎。24係點分啊？其實。咁啊，一般咧24節氣咧，佢係節同氣。節咧就係每個月嘅交界，氣咧就係月與月交界之間嘅中間，所以一般就係15日一個節，15日一個氣，有時係冇15日嘅，得14日，因為我哋中國嘅農曆咧就係得29日。一個月或者30日一個月嘅，咁而家講翻頭先小滿呢度咧，小滿呢時候已經係開始熱得都幾緊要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係食乜嘢咧？可以食翻呢個時候嘅嘢啦，比如講半糖五秀啦。半糖五秀係咩嚟㗎？你唔知係嘛？我唔知喎。半糖五秀咧，即係我哋半糖個地方，五秀啦，菱角啦、馬蹄啦，咁啊仲有蓮藕啦，百合啦。咁類似呢啲叫半糖五秀，我哋炒啦，咁佢比較咧清熱啊。蓮藕咧，其實佢如果煮熟咗唔係炒咧，就係補血嘅，佢係熱嘅，所以我哋煲蓮藕湯咧要放啲綠豆落去噶嘛。但係如果你炒蓮藕片啊或者半糖五秀去炒咧，包括馬蹄呢啲咧係清熱嘅。咁所以呢個時候咧，反而炒都係清熱嘅。你唔好炒熟佢啊嘛，求其兜兜嘅啫嘛。其實呢啲生都食得嘅。係生食得嘅，而且你本身蓮藕佢有好多用處㗎。蓮藕咬碎咗，如果你呢度流血咧，咬爛咗佢咧，得落去個傷口有止血嘅作用嘅。生嘅蓮藕係，所以熟同生係唔一樣。仲有生蓮藕亦都有呢個通經絡嘅，熟蓮藕就補血嘅。咁呢個時候可以半糖五秀啦，又或者咧食一啲黑色嘅食物啦。因為黑色屬水啊嘛，而家熱啊嘛，咁我要加翻啲水落去，咪等佢勻翻佢就唔使咁熱。呢個就關於五行嘅事啦。係啦，除咗不時不食之外，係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就可以食咧，就係話雲耳啦。係我啱啱想講啦，先木耳、雲耳呢啲。雲耳啦、木耳啦，嗰啲雲耳蒸雞啦。係。咁呢個時候亦都有荷葉啦嘛，咪雲耳或者冬菇啦，雲耳其實最好嘅，因為入雲耳就可以入腎啦，可以咧驅呢個熱嘅嘢啦，咁所以雲耳蒸雞再加個荷葉，呢個時候都有荷葉啦嘛。我哋講不時不食，咪雲耳蒸雞。咁雞咧喺五行嘅角度咧，喺12生肖咧佢屬金嘅。咁啊雲耳啊黑色係屬水啊嘛，咪金生水起，金水兩旺。係啦，咁啊可以咧就令到咧呢個夏天食起身咧就可以有胃口啦。小朋友咧就有啲荷葉去蒸嘅時候，再加少少啲雞汁咪撈飯咧都可以一餐。仲有冇啲其他嘢可以即係多啲豐富啲？冇理由餐餐都食同一樣嘅嘢啊嘛。咁我哋一般就介紹好多時唔同嘅時候嘅嘢嘅。係。咁啊，我哋講小滿啊，咁如果好似冬天我哋又唔食呢啲嘢㗎咯喎。嗱，小滿過咗啦，咁我哋24我哋就講好長㗎嘛，幾集都未講完。我哋籠統啲先，我哋分開4季先啦。咁夏季過咗，秋季應該點咧？夏季咧，頭先我再補一補啦。好。就係仲有就要食魚啊。食魚。因為魚屬水所以要食魚啦。咁都可以。海鮮其實咪都係屬水啊？海鮮要睇邊啲啦。海鮮如果係嗰啲藤螺係甲嘅，所謂藤螺係甲，即係嗰啲蝦啦，嗰啲貝殼類咧，其實佢都唔係全屬水，佢有屬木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咧佢唔係最適合嘅，所以就係海鮮要魚就最好嘅，呢個塘魚好、海魚好都可以嘅。咁啊到秋天嘅時候咧，其實秋天就金旺啦。我哋講秋天落葉咪跌落嚟咯，秋風掃落葉啊嘛。咁啊樹木就屬木啊嘛。咁啊木到秋天啲樹葉跌落嚟，咪即係秋天屬金咯。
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金旺就削木咧，就會對肝唔好啦。係咁而且咧金多咧就土虛啦，土啊代表皮膚啦、脾胃啦，咁所以秋天嘅時候咧，佢就係要考慮到呢個問題，同埋秋燥嘅問題都要考慮到。所以其實秋天咧，第一個其實食魚都仲係得嘅，都仲得嘅，因為金生水，水生木，可以護肝啦、護頭啦，所以秋天其實都係要多食一啲滋潤嘅嘢、水嘅嘢會多啲嘅，同水有關啦，或者糖水啦。秋天又開始乾燥啦，開始係嘛？乾燥少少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所以多食一啲水性嘅嘢啦，水種嘅一啲蔬菜啦，咁都可以嘅。咁反而秋天嘅時候就要少食咩咧？就係雞啦。頭先講雞屬金啊嘛，咁你金要再旺啦，咁你就會克到嗰啲木啦。木就代表肝膽啦、四肢啦、頭啦，所以反而秋天就少食雞。如果你非係要食雞咧，我哋只能夠食咩咧？烏雞，烏雞唔同顏色啦，係因為烏啊屬呢個水啊嘛，咁啊，所以夏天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食烏雞，但係秋天就一定要食烏雞啦。烏雞有時嚟講，我哋聽就好滋補噶嘛，咁你滋補夏天已經係好熱啦，咁就好似可能係咪唔係幾啱啊？佢烏雞佢因為佢黑色啊嘛，屬水，佢入腎，有啲人講係補嘅，但係其實夏天你可以唔係我哋燉湯啊咁食嘛，你可以烏雞椰子湯嘅喎，亦都可以適合秋天食啦。亦都有人講秋天開始慢慢要進啲補啦嘛，雖然唔能夠大補，但係可以進補啦。秋天之後，咁其次就係話，亦都頭先講嘅食魚啊，或者咧可以食一啲蒸水蛋啊，亦都可以。雞蛋嗰啲嘢。係啊，雞蛋其實佢以水為主嘛。咁亦都因為雞同水加埋一齊就叫金生水起，亦都可以泄咗嗰啲金氣。咁即係其實夏天同秋天都水都緊要嘅喎。係啊，秋夏都好緊要。咁仲有秋天就要多食一啲蔬菜啦，植物性嘅嘢會多啲嘅。其實我覺得幾時都要食蔬菜㗎啦。咁但係蔬菜亦都要睇翻時候嘅。咁你如果你冬天咧，就如果食冬瓜食太多咧，就唔好啦。有啲人咧本身個腎唔好，咪成日都去廁所啦。哦，係嘛？所以就係秋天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食呢啲冬瓜啊、植物啦，或者呢啲薏米啊呢啲我嚟利少水嘅嘢啊，或者粟米啊，咁啊會好。秋天以呢個泄金為主。泄金氣為主，而夏天係要滋潤。咁啊，冬天咧，我哋就想要講暖啦，要講溫性嘅嘢啦。咁其實雞咧一年四季都食得嘅，不過唔同雞嘅啫。冬天就可以打雞煲啦。咁啊，仲有咧，煮法唔同，個做法唔一樣。仲有就係去到呢個隆冬臘月嘅時候咧，可以食咧羊肉煲啦。羊肉咧就暖嘅。我哋一日當中咧，陽咧係代表未啊嘛，未時咧就其實個晏晝過少少嘅時候係咪好熱啊？所以羊肉咧就可以咧冬天食嘅，就暖到你個身體啦。夏天就千祈唔好食羊肉，一食完即刻你就喉嚨痛啦。咁如果調翻轉啦，我而家咁樣食素嘅，咁我應該冇羊肉食啦，咁食啲咩可以個溫性多啲咧？溫性多啲可以食一啲唔係水種嘅菜，菜有分水種，比如講水蕹、旱蕹啦。咁其次仲有就係可以食一啲辣椒啦、薑啦，咁都可以咧將你嘅陽氣調和翻上去，同埋食一啲多啲溫性嘅嘢，唔好太寒涼同埋熱一啲嘅嘢啦，咁啊夏天可能我哋可以食一啲，比如講，頭先就講食魚，其實夏天食魚啊，或者秋天食魚，我哋可以食咩咧？魚生啦、刺身啦。咁呢啲亦都可以咧，中和翻夏天嘅熱氣，又可以補翻啲水嘅。咁冬天嘅時候就唔係啦，我哋要食啲熱食嘅嘢多啲。除咗其實係咩食材或者咩材料之外，個烹調嘅方法都係有講究嘅，喺唔同嘅時節。冇錯冇錯。香港其實最興嘅就係咩咧？夏天就成日都會落咗架嘅生炒糯米飯，冬天就多嘅。冬天糯米飯咧，其實就係要去到我哋廣東有個習慣咧，就要去到呢個過冬啊、冬至嘅時候咧，就糯米飯嘅。咁啊，我唔食鯉魚啊，我好細個就信觀音啦。咁啊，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咧，有好多人咧，冬天咧就呢個薑葱骨脷啦，或者係糯米飯加埋鯉魚咁樣一個菜式嘅。我細個就係媽咪咧就係話啲女性咧生完 BB 就要煲一啲薑雞飯去食嘅。係，因為其實雞咧佢嘅做法唔同咧，佢就會變成係溫性。其實喺五行中醫嘅角度，如果唔從生肖嘅角度咧，佢總體嚟講叫溫性，所以大部分人咧都可以食雞嘅。反而豬肉咧就話夏天可以多食，冬天其實少食豬肉嘅。因為豬肉咧佢都係性寒性涼嘅，所以有啲運動員啊或者有啲國家咧係唔俾食豬肉，因為豬係雜食。其實豬肉咧可以夏天食。羊肉、牛肉呢啲係冬天適合食。咁春天咧，春天又食啲咩咧？春天咧，
佢要萬物生長啦，土太旺啦。係。咁呢個時候咧，調翻轉嚟食啦，就要食一啲暖胃嘅嘢啦。比如講咧，豬肚雞煲啦。其實雞真係四季都啱食嘅喎。係啊係啊，我哋廣東人哋叫做無雞不成宴啊嘛。係。咁啊，因為春天五行屬木，而脾胃啊、皮膚啊屬土嘅，我哋一定要食翻啲熱性嘅嘢去化解翻啲木咧，去護翻個脾胃嘅。所以我嚟講咧就係話，冬病啊夏治啦，同埋咧就胃病咧，其實冬天就唔好嘅，夏天治其實春天都要治胃病噶啦。好多時胃病嘅時候，好多人春天咧脾胃咧就唔好啦，容易胃痛啊，皮膚會生濕疹啊，或者鼻炎啊，因為皮膚、脾胃都係屬土嘅。係。咁啊，春天屬木，木克土喎。咁我哋有咩辦法可以化解咧？就只能夠用火性嘅嘢啦，譬如講一啲辣辣地嘅嘢啊，或者係嗰啲川菜啊、咖喱啊、重慶菜啊等等嘅呢啲咧，去和翻佢，等佢咧木生火，火生土，而補翻個脾胃嘅。講到呢一 part 咧，我就諗到可能大家香港人都會最關心嘅就係天氣濕嘅時候啊。成日都話咪身體好似好濕咁喎，去濕伸條脷出嚟又白晒，好似好濕咁喎。咁究竟係咩時候係濕嘅？又該食啲咩咧？我哋覺得應該其實反而夏天啊濕嘅喎，冬天啊冇濕。其實好似我哋香港啦、廣東、廣州呢啲地方咧，就係話大概係我哋講嘅2、3月、3、4月嘅時候。嗰啲叫咩？回南天啊！冇錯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喺上海啊，即係華東嗰邊咧，佢哋嘅黃梅時節咧就係依個時候啊，係依個時候成日落雨，呢個時候濕嘅，所以我哋呢邊咧應該講係4、5月嘅時候或者係端午前啦，係好濕嘅，好濕嘅時候，我哋又有飲去濕茶啦，係咪成日講去濕茶啦、24味啦，咁其實都係飲食嘅一種方法嚟嘅。咁啊，亦都有一啲食物都係去濕嘅食物啦，好多啦，咩雞骨草啊、煲豬橫脷啊等等。呢啲都會有嘅，其實問阿媽就知㗎啦。係。好啦，我諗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係想問阿智能居士嘅咧，都可以留下言，我睇下幫你哋問唔問到佢。